大家好，今堂就係教大家 C 加加嘅第7堂。咁呢一堂咧就會教翻啲比較現實中有機會真係用得到嘅比較實用啲嘅程式啦。就係做一個就係老師輸入一個分數，然之後判別呢個學生嘅分數咧係合格定唔合格嘅。咁好廢話就唔多講，我哋嚟啦。咁我哋首先宣告一個變數啦，咁然之後就係儲存個分數啦。你可以選擇係一個小數啦，或者係一個整數嘅。咁然之後我哋就做緊啲人性化嘅輸出啦，就係提示翻個老師要做啲咩啦，就係請輸入學生嘅分數嘅。如果你話想再完美少少咧，就可能係俾個範圍佢啦。然之後我哋就係用翻你上堂所講嘅輸入啦，咁就輸入翻落去 A 度呢個值嘅。咁 A 依家暫時咧，即係去到呢一行咧 ，A 就係嗰個老師輸入嘅分數啦。咁然之後我哋要做一啲叫判別咁嘅嘢嘅。咁譬如我哋如果假設我哋行路嘅時候，我哋係可能蕩失路啦，咁遇到分岔路，我哋會選擇左或者右嘅。咁其實程式嘅原理都係差唔多嘅啫，就係我應該選擇係左邊，即係執行左邊嘅程式碼定右邊嘅程式碼咁嘅啫。我哋會用到一樣嘢叫如果啦，如果 if， 然之後細括號啦，細括號。細括號嚟嘅，咁然之後入邊有一個判別式。如果入邊係成立咧，就會做下邊嗰個區塊嘅嘢嘅。咁譬如 A 大過等於60啦。咁至於區塊係咩咧？區塊就係代表呢一個區塊啦。咁就係佢遇得到嘅第一個區塊，咁佢就咁樣啦，一個區塊啦。咁佢會執行入邊嘅程式嘅。咁60分或以上就係合格啦。好，咁我哋再嚟就係如果啦，佢係細過60嘅，你就輸出翻唔合格啦。好，我哋測試下個程式啦，就係可能我輸入60啦，就係合格嘅。咁59咧就係唔合格嘅。但係咁樣寫咧其實有問題嘅，因為我哋咁樣計咧就會係多咗個判別。點解會多咗個判別咧？因為其實你見到啦 ，A 佢冇可能同時係大過60，亦都細過60嘅。咁喺呢個情況下咧，我哋會用到叫如果成立啦，就執行呢項。否則係咩咧？否則係 else。如果 A 大過等於60，即係合格啦，就輸出合格。否則嘅意思就係呢個唔成立，即係佢唔成立嘅意思即係佢呢個 A 咧係唔係大過等於60嘅，佢係細過嘅，細過60分嘅。咁佢咧就會否則輸出合格，就係咁簡單啫。好，咁我哋呢一堂就去做咁多先。咁我哋下一堂會用一啲比較進階嘅，可能將一個分數變成係輸入一個分數，然之後就係輸出呢個學生嘅等級咁樣嘅，可能 A B C D F 啊咁樣嘅。好，咁我下一堂再見，拜拜。